即係話個主申請人都話你要咁樣攬住我條腰啊，跟住之後要有啲咁嘅樣，即係騙徒手法層出不窮啦。咁你造假一定有產業鏈㗎啦。大家好，歡迎嚟到黃木移民律師事務所嘅 YouTube channel， 又係我移民律師 Johnny。SBS 廣東話、SBS 國語、SBS 英文都出咗篇比較震撼華人澳洲移民圈嘅一宗新聞，就係有個留學生啦，咁佢買 secondary applicant 嘅簽證啦，然後就俾個 agent 呃咗都唔少啊，呃咗10幾萬澳紙啊，其實都好貴嘅。嗱，咁我喺SBS 廣東話咁好榮幸，咁佢 invite 啦，咁佢就 invite 我去 comment 咗，咁有需要嘅 SBS 廣東話條 link，咁我都會放喺個評論區嗰度啦。咁點個 description 你都翻嗰陣時，我同埋 SBS 去溝通呢件事啦，睇翻話究竟我作為移民律師嘅話，對於香港人有啲咩諗法？咁今次呢條片咧就主要想同大家去具體溝通一下呢一個 secondary applicant 買賣嘅呢個情況，同埋作為香港人嚟行緊 Hong Kong Pathway 究竟有啲咩要諗？嗱，簡單嚟講咧，首先有幾樣嘢嘅，入翻去時啦嚇，即係俾人呃咗10幾萬嘅呢件事。有個學生應該係中國留學生嚟嘅，有人話可以買澳洲嘅配偶簽證名額，即係副申請人名額，唔係配偶簽證嚟嘅，即係佢係屬於副申請人啊。佢個 process 點咧？即係佢有個190簽證啦。佢話：我呢度有個副申請人喎，收咗5000蚊幫佢揾先啦。咁我呢度有個主申請人，咁佢有個190，佢係做護士嘅，佢90分。即係因為佢呢個護士係單身，咁所以佢係可以揾一個副申請人咧去搭單。咁佢落簽證嗰陣時咧，主申請人會有 PR， 副申請人搭單咧都有 PR。當然中間抽一大筆啦，係嘛？Congratulations， 識揾錢。因為你要做副申請人咧，咁你哋一定要有啲相啊，咩聯名 account， 大家有共同消費記錄啊。跟住之後可能有冇啲 friend 咧，有冇一齊出去玩啊？咁做晒㗎啦。呢個留學生同 SBS 英文嗰陣時講咧，都話嗰陣時出去影相咧都好識㗎，即係話個主申請人都話你要咁樣攬住我條腰啊，跟住之後要有啲咁嘅樣，即係騙徒手法層出不窮啦。咁你造假一定有產業鏈㗎啦。咁做完呢一系列啦，影晒相，咁佢都覺得係 OK 啦，係咪？都好似做晒聯盟卡開晒。然後個 agent send 咗啲 screenshot 話：喂，咁你簽證我都幫你 lock 咗㗎啦。咁你而家俾下一期啦。咁後尾好似懟咗10幾萬澳紙俾佢。然後有一日主申請人個護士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喂，靚仔，有樣嘢想同你坦白，我俾人老點啊！個 agent 唔知點解咧，其實呢段時間你其中一個副申請人咧話要過嚟同我影話扮喎，咁其實我都唔知呢件事係咩嚟嘅，我就唔係護士嚟嘅，我亦都冇90分，咁我亦都冇話 pending invitation 嘅，咁所以我都唔知道發生咩。嗱，其實 SBS 就冇講得好清楚喺呢個 story 入邊，其實個護士係即係亦都係騙徒啊定係點？咁呢個我都冇具體去深入去睇嘅，咁亦都唔係我呢條片入邊 cover 嘅 detail 啦。有興趣八卦嘅朋友咁喺下邊個 comment section 咧，記得留翻言，仲未撳 subscribe 埋啦嚇。呢樣嘢嘅話咧，咁其實亦都係 make sense，因為你如果搭咗單，如果內政部相信你呢段關係真實可靠，內政部係兩個都會一齊落 PR， 但係好可惜呢個靚仔咧，佢係成件事都係假嘅，佢個 screenshot agent 發過嚟 screenshot 係造假嘅，然後佢本人都去咗個 agent 喺 Sydney 個 office 咧睇埋喺個 screen 度見到佢係有個 application， 然後佢話佢想影相 agent 唔俾佢影，然後後邊發現冇 lodge 過，聯絡翻內政部話佢冇 lodge 過呢個簽證，然後成件事由頭到尾都係梗係嬲啦，係咪啊？俾咗我都嬲啦，我買個麵包臭咗我都發爛渣啦，係咪？佢梗係翻到去揾 agent 話嚇。內政部 report 你咯，睇下內政部信邊個都有啲驚㗎，係咪？呢樣咁嘅情況，根據翻佢個 group 啊，咁佢有一個苦主大聯盟呢啲咁嘅香港人知啦，受害人群組統計，即係有可能超過90人受害啦，涉款超過成1000萬澳幣嘅，哇！真係我都唔知道我講幾多年 YouTube 我先賺到成1000萬澳紙，你睇人哋呃人就賺到啦，認認真真俾心機翻工就俾人 out discount。呢啲咁嘅做騙徒咁啊，成1000幾萬澳紙啦，唉，真係 very good。anyway 呢兩樣嘢嘅話，你基本上即係用翻香港條文嚟講嘅話，簡單嚟講就係偽造文書，咁呢樣嘢都係大罪嚟。咁啊簽證係一定佢簽，同有呢件咁嘅事，咁當然咧視乎睇翻話內政部佢不雞警後去告，因為呢間 case 係190，然後佢亦都有個做一個造假嘅配偶啦，咁內政部亦都要睇翻好多大量嘅關係證明，例如話你同居文件啊、你財務外啊、相啊、第三方聲明都有可能。如果佢發現呢啲證據偽造咧，咁錢就追唔翻㗎啦。你點追啊？係咪10幾萬人哋一早咁轉賬去咗係咪鄰近地區係咪？或者話有啲其他國家嘅 agent， 唔一定我哋鄰近地區㗎嘛，有啲其他國家 agent 咁啊咩叫阿朋友翻去邊度食蕉嗰啲嘅，咁你都追唔翻㗎啦，人哋都食緊蕉啦。咁啊簽證就即刻俾人拒簽同取消，呢個梗㗎啦。3年之內冇得再申請任何簽證啦，有可能 deport 埋偽造文件，最高監禁10，唔係咁簡單嘅，唔係話我咁樣我只係作下。
大家都忘記咗簽證係移民法嚟嘅，唔係話有條友有個靚仔佢喺個 policy 嗰度寫，佢按照 policy 出，唔係，佢係法律嚟嘅。你係出緊假嘅嘢去呃政府。香港嗰啲有好多唔同人輕輕鬆鬆咩成日俾政府告，一樣呃政府係大罪。咁香港係大罪，澳洲都係大罪啦。即係除咗法律風險之外，呢啲假關係咧，亦都有 carry 咗其他唔同嘅風險。例如你分期付款，好似呢個靚仔咁，佢俾咗錢，然後去到後邊個 agent 彈弓手，即係原來係假嘅，咁呃咗佢10幾萬澳紙。咁有啲可能更加勁嘅，咁佢可能真係入咗簽證，咁去到出簽證嗰時，即係話可能82啦嚇，入咗簽證嘅80%，跟住之後出簽證前俾埋剩低2成。如果剩低2成，你覺得4萬蚊，咁到時 A 咗話唔係喎，唔係4萬喎，我哋講緊12萬，俾唔俾啊？嗱，呢啲你係諗唔到，你度唔到條數㗎，因為政部做呢啲做到幾十，係咪立國開始做，然後個 agent 起碼你有10幾20年，成個行業都係人脈，佢完全知道點搞你。好似我 Johnny 都係人脈，完全知道點搞你。咁又做咗10年，簽證嗰啲古靈精怪情況，咁我就唔做㗎啦，我就老老實實做嘅啫。咁但係其他啲古靈精怪、走盞啊、走精面啊、小聰明啊，即係冇參與過，全部見過、聽過、苦主幫過。我一日就做咁多單呢，咁我都會諗得到。但係你一世人，你最多移民1次、2次。俾你3次啦，你要諗唔到㗎，所以你一定要小心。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例如話，如果你去到第2期，你話要俾錢，你唔肯俾，佢唔止話我取消你簽證，我告你假結婚，唔止話佢取消你個入紙做 PR 呢件事，佢可能話你而家你爭緊張簽證喺澳洲，我入紙去舉報你簽證詐騙。你話你係 agent 都點？要佢揾佢 cousin 告咯，咁你可以點啊？同埋另一樣嘢仲有得可能更加誇張嘅就係做晒啲同居關係嘅。你簽證 PR 落咗嚟啦，假設人哋知道你國籍喺邊，知道你住邊，因為有講晒你原居地噶嘛，去你原居嘅地揾律師查你資產，查晒本地查晒，你甚至你揾我查我都可以查到噶，你有邊度有樓我都查到噶。查完之後，而家你好，我哋都簽證做完啦，咁我哋呢個同居關係都會結束啦。冇咁快喎，我哋仲未做財產分割喎。你成件事你就棘咗喺度，所以呢啲大部分都係陷阱，你係一定要小心。如果係香港人嘅話，千祈就唔好搏呢啲。合理規劃，循序漸進。移民唔係買賣，係法律程序嚟㗎。所以呢樣嘢嘅話，如果你有需要嘅，你揾一個移民律師，例如你揾我，咁你想 check 翻啲資質嘅，咁我唔知嗰度啲 agent 係真 agent 假 agent 啦，我就冇 comment。律師嘅，你問翻佢邊度註冊，你上翻個 Law Society 嗰度，你就揾到呢個律師嘅註冊資料啦。我本人 Johnny 呢，就喺新南威爾士嘅，就 Law Society of New South Wales 咧，你打翻 Johnny Kong 你就揾到我。如果你打完 Johnny Kong 你揾唔到我呢，咁一定你串錯字。另一樣嘢就係 agent 呢都得嘅 agent，你問翻佢個 Mara code 啦，你 double check 翻佢個 Mara 牌啦，係咪睇翻呢啲啦？咁都會有啲保障。千祈就唔好俾啲短期承諾去迷惑。同埋有 agent 話幫你入咗字，你可以自己再 double check 翻內政部個系統，用 Vivo 去睇翻呢有冇。同埋如果你覺得你俾人誤導或者中伏，有啲嘢聽落去 too good to be true， 或者話古靈精怪，盡快揾律師求助同報案，越早行動就越容易保住翻佢個身份。咁我哋自己澳門移民律師事務所咧，就一直就係專業透明合法嘅方法去做嘅。你有陣時你問我，即係我哋同事做完啲嘢，你又話想知道啲乜嘢，你問翻我哋話翻俾你聽做到邊度，或者有啲嘢追完你咁追嚟追去都冇追到，咁我哋都繼續追噶啦。有冇入到紙俾晒 number， 你成份嘢俾埋俾你登入都俾埋你登，咁有好多地方就麻麻地嘅，唔一定做啦。咁如果下邊有 agent 留言咧，咁相信都有好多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然後有一啲就比較麻麻地啦，登入都唔俾你登入啊，要鎖死咗啊。我完全明白嗰種焦慮，因為我哋有幫過呢啲苦主，所以如果你有需要，千祈唔好去買賣簽證擔保。你黑人哋都黑，你淨係一世人做一次，人哋一日做幾次。你諗得再叻，都只係人哋個常識，所以呢啲諗翻清楚。有需要嘅聯絡我哋，澳門移民專注澳洲。今期講到咁多先，下次再見。